老細，嚟咗啦，搶婚係嘛？嗰個老細，佢係咪成日帶女朋友嚟㗎？唔係，佢嚟咗咁多次，第一次見佢帶女朋友嚟啊！見你第一次帶女朋友嚟，送兩隻燒鵝俾你哋啦，唔該晒老細。使乜客氣啊？下次咪多啲帶女朋友嚟咯。老細，老細做咩啊？佢成日帶女朋友過嚟㗎？唔係，佢第一次帶女朋友嚟啊！見你第一次帶女朋友嚟，送條牛雜俾你哋啦，老細。老細，佢係咪成日帶女朋友過嚟㗎？唔係，佢第一次帶啊！見你第一次帶女朋友嚟，送兩支維他奶俾你哋啦，老細。今日得你一個人啊？咁自己揾位坐啦嚇。老細，我第二日啲嘢做啊，第日先食啦嚇。